龍眼濠江真鐵軍，黃角1點，賺8方。我成日都掛住呢個口邊啦，希望咧喺嚟緊嘅將來，如果有人問火龍，你講緊係大坑啊，定係薄扶林？嗱，我哋好可惜冇一個咧文字記載。但係咧，相信口傳咧都超過100年歷史。有咩做啊？係忙到不得了。第一，籌備工作啦，喺嗰個活動有啲咩做啦，請啲咩嘉賓啦，向警方申請啦。去到呢一度嘅製作咧，你見到呢度好似個工場咁咧，就係製作冇嘅火龍啦。嗱，製作我哋用啲最原始嘅物料啦，竹、禾草。咁啊，以前用麻繩嚟翹嘅，咁啊而家用鐵線啦，個物料有啲改變啦。我哋都係堅持翻用一啲最原始嘅物料咯。幾耐啊？即係視乎幾長啦，條龍啦，幾大啦。個骨架永遠都一樣㗎啦。我哋到時睇下每個師傅去紮個形態，每佢諗出嚟嘅形態，或者會有啲唔同。雜作啦，咩都做啦，掃地啊，至到都乜都做。坑渠唔好塞啊嘛，多數都係插香嗰啲位置啦。插完香我攰晒，乜都做唔到噶啦。嗱，呢個係咁耐以嚟薄扶林村裏面一個傳統啦，可以叫做村民由細到大都接觸火龍。好似我今日講笑咁同我個仔咁講，佢喺個肚嗰度都聽見嘭嘭聲啦，由未出世都已經感受到冇火龍。咁你諗下，又喺我哋出世之後一路長大嘅年青人，就好自然地對於呢個火龍係豁唔出去嘅呢樣嘢。咁但係問題調翻轉頭咧，都唔係淨係我哋薄扶林村人去做呢樣嘢啦。嗱，我助手 Evan 啦、阿 Angel 啦，佢哋都唔係薄扶林村人，但係佢都好肯嚟村裏面幫手。我就身份比較特別啲，我唔係住村，我亦都唔係響呢度住過嘅。點解我會幫我師傅咧？咁其實佢以前依家都係，佢係潛水教練嚟嘅，我亦都係佢嘅學生。其實咧，我10多年前就係喺村入邊住嘅，係啦。喺機緣巧合底下啦，咁我喺村度租咗間屋度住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識到一啲嘅義工朋友啦。咁佢哋本身係村民，係喺個保育小組入邊。咁對嗰個文化同埋保育條村咧，係即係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。咁我哋響一個潛水學校入邊，我係學潛水，佢就教我哋就結咗緣咯。咁自此之後，識落原來佢係響呢度處理一個薄扶林火龍嘅活動啦。佢亦都係村長啦，佢亦都係好需要一啲比較熱心嘅義工啦。開頭咁變咗我就踏上咗呢個旅途咁樣咯嚇。咁
一個骨灰爐啦。咁又再認識到蕭總監啦，然後就開始嘗試下接觸舞火龍呢個活動，咁然後就由簡單嘅紮作啊，由龍身開始學習，係啦，到最尾呢家咧就可以自己完成到一個龍頭，知道晒步驟係可以自己完成到啲工作嘅。我哋呢個特別意義在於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好高興維持翻我哋村裏面一個最傳統不改嘅一個習俗，就係主要為村民祈福。嗱，呢個就係好重要嘅。意義就係我哋非遺呢個傳承啦，我又覺得係好有意義，同埋我哋覺得香港咧係需要有呢啲咁嘅元素咧，去豐富翻我哋香港呢個城市嘅一啲嘅特質，係啦，即係同一般普通一個紐約啊嗰啲大城市咧係有分別嘅。咁我哋就係有呢啲歷史嘅傳承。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咧，我哋薄扶林舞火龍咧並不是一個表演，真係可以做一條火龍出嚟為村民去祈福。呢個係我哋咁耐以嚟老前輩、老前人留落嚟嘅精神同埋力量傳落嚟俾我哋去接棒，希望可以做好佢。舞火龍已經唔係淨係薄扶林村嘅獨有，我覺得應該係大家一齊社區一齊參與。